大家有冇留意咗成套小念頭學咗幾堂啦嚇？你哋由頭到尾，我同你講，你哋攻擊方法淨係得呢個直拳，係咪先？嗱，如果咧我係個商人，我係要令大家一路想跟我學咧，理論上我係應該同你講，學直拳係一個最簡單嘅開始嚟嘅啫。之後會有好多方法俾你有好多方法俾你選擇去攻擊人㗎啦，包括半掌啦、拳印啦、底掌、斜掌啦、滑眼啦。嗱，呢啲動作我咁講落去咧，你會覺得我學教嘅嘢會越嚟越多嘅。呢個係好符合一般學習嘅系統啦，係咪先？學完直拳最簡單，咪應該學啲更加高嘅層次，標眼啦、滑喉啦呢啲動作。我即係正常嚟嘅，我應該咁樣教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先係符合中班或者高班嘅要求，啱唔啱先？但係我調翻轉可以話俾你聽，其實我由頭到尾咧，我會教嘅有咁多，但你越學佢咧得咁少嘅啫，明唔明啊？即係開頭學多啲，你去到尾我教你一個直拳。點解咧？其實詠春拳點解得3套拳1套裝咧？係佢明白到當我同人要真係衝突嘅時候，其實你能夠做嘅嘢係極度有限嘅啫，你冇嘢揀㗎啦。人哋埋嚟打你嘅時間，講完㗎啦。即係話所有其他動作喺詠春拳嘅角度嚟講，都係不切實際。嗱，我咁講好大不道啊！即係對好多玩武術嘅人嚟講，我係根本冚咗佢一巴。其實真係去到尾嘅時候，詠春拳佢點解得3套拳？係因為佢明白佢點解得3套拳咧？係佢根本就係想你咁簡單，佢唔想你太複雜。係因為佢明白到，即係佢喺幾百年裏，即係幾十年、幾百年裏邊啦，佢一路演變落嚟，佢明白到當人衝突嘅時候，其實係2、3個直拳就已經完結咗㗎啦。即係佢唔會存在住一個空間，就係當陳生打我拳，打完呢啲動作就做呢啲咁樣，嗱啲好睇嘅啫。但係我哋唔會咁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譬如陳生打我，我打到佢，我再轉呢手嘅時間，呢個世界唔會停㗎嘛，佢打得我喎，啱先？當大家同樣用緊嗰1秒咧，我打佢嗰1秒，亦都佢還手嗰1秒，唔會存在住就係陳生打我停咗啊嘛，佢唔會停㗎嘛。真係大家火遮眼，中一拳，佢還嗰下仲重啊！明白先？我自己試過打比賽嗰時就係我打完一個動作，我諗住嗰拳佢會暈，我真係覺得佢會暈，因為嗰拳個效果係我成手震嘅。咁我嗰剎那我放鬆咗啦，我一放鬆跟住大鑊，佢打嗰拳仲重過我嗰拳。個原因就係當一個人受擊嘅時候咧，即係受咗襲擊或者受咗傷嘅時候，佢腎上腺素爆出嚟嗰下咧，如果佢有經驗嘅，我嗰拳打唔暈佢嘅話咧，佢嗰拳打翻我一定重過我嗰拳嘅。明白先？呢個係一個人嘅正常反應。我以為嗰拳佢會暈啦，點知佢捱得到，嘭！我嗰拳仲犀利，跟住我嗰下真係我見識。係啊，做我真係，即係所以呢一個情況話俾我聽就係，如果真係放喺實際情況裏面，你同人衝突嘅時候，我打佢嗰剎那，個世界唔會停嘅，佢會還手，佢咩都會做嘅。簡單啲，可能即係亂咁踢下你都好，佢發一個慌嘅時候，吐口水都會。即係呢個實際情況嚟。咁所以詠春拳點解佢要你咁簡單咧？就係因為當你衝突嘅時候，如果你唔能夠喺一個線路裏邊當人家打我時間，我呢位係咁同佢做咁樣，嗱呢個環境咁佢難還手啲啊。但係如果人家打我做完呢啲動作，嗱好似好睇啊，其實佢還一手，係咪先？嗱呢邊拳啦，或者係當人家打我攞佢，我行呢邊嘅時間起身打我，得㗎？點解唔得？呢個世界公平啊嘛，所以就係。你會覺得點解我教嘢咁簡單？係因為經過實際嘅 QC 咧，話俾我聽，呢個世界唔會存在住一個靜止嘅環境。我打佢時嗰剎那，佢還手嘅可能性係好多。咁所以就係當你再學到中班嘅時間咧，你可能會覺得點解我教嘅嘢會越嚟越少，甚至乎係冇乜新嘢咧出現咧？係因為我就係想你哋咁簡單，明唔明白？即係呢個詠春拳嘅特色嚟嘅。我哋唔會越學越闊，相反，我越學越窄。去到尾，我淨係講呢個直拳，即係話陳生同我講，呢拳講完㗎啦，冇嘢做㗎啦，因為佢都暈咗啦，啱唔啱？就係咁啦。咁既然即係所以大家都有心理準備就係，你學嘅嘢咧同你諗嘅有啲唔同。如果我能夠一拳，譬如即係講笑咁講，我第一拳都打斷咗佢門牙，咁我從細仲需唔需要繼續做咧？唔需要㗎啦嘛。當然，我能夠一剎那被陳生同我衝突嘅時間，我搶到位好難做嘅，因為呢一拳牽涉到我喺呢一個方位搶上去啦，我呢個動作要埋爭啦，我呢個動作唔突破啦，我
我呢個動作唔終身啦，我呢個動作唔挨後啦，嗱好多嘢結合，我先做到呢一個動作嘅，明白先？喺我哋嘅角度，咩叫玩得好咧？就係將個動作做到咁簡單就為之好啦，好過成山打我時間。即係你明白？多餘就做唔到嘅，明白先？嗱呢個就係我希望大家明白乜嘢叫詠春拳咧？就係好簡單，即係睇落去好簡單嘅嘢，其實係好多個身體唔同嘅配合達到嘅打擊效果。O.K. 好，講完對一對拳，我越講得明咧，你越